話説啱啱到咗麥理浩徑，喺北潭碼頭落車，東壩嗰邊似乎係超級無敵多人。今日算天色算係咁噶啦，算 OK 啦。好涼爽啊！你清明嚟講，破曬幾多濕？OK，睇下點講先。黃石碼頭同埋鹹田，梗係去鹹田啦。哇嗱，呢條路講真，收摩定收線。今日個天氣真係好鬼舒服，好鬼正。哇！呢度有啲竹啊，好正。呢度有個市道。呢度好多村仔有啲屋喺度。哇！赤徑呢度好多紅樹林，我記得我上年有嚟過，嗰度好多牛屎，但係依家已經俾人清理得差唔多。我哋再行多幾步就可以到赤徑，唔講笑。呢段路風景簡直頂級。呢度真係野草叢生，但係我諗我哋應該係行啱地方，因為海嘅聲真係越嚟越大聲。OK， 繼續行。好撚多牛屎啊！哇屌！我哋就係到大浪灣，唔係石澳嘅大浪灣，係西貢嘅大浪灣。星湖，我諗我哋已經到咗。非常之靚，啲浪比鏡頭上要更加大。我會話今日真係非常之好彩。我今日喺30蚊買咗2個嗰啲咩極上飯，我想講其實都幾好食咯。依家係晏晝嘅2點，我今日冇食早餐。之後呢個真係超級無敵好食，佢嗰啲三文魚係真係唔錯唔腥咯。因為對住呢個海，我覺得係絕配。呢個沙灘我諗係全香港最撚大嗰個沙灘，同埋水應該都係數一數二勁嘅。依家係晏晝2點，個陽光係啱啱好，理應嚟講係最曬嘅時候，但係我只能夠講係啱啱好。
風又係啱啱好，溫度啱啱好，乜嘢都係啱啱好。我會話係有啲挑戰性。哇 ！Damn！ 哇！我想講呢度好似行錯咗路，我啱係要手腳並用先至可以爬到上嚟，同埋唔可以停留喺度太耐。嗰啲蚊真係超級無敵多，我一停低佢哋喺度針，唔係話一隻針喎，仲要係3、4、5、6、7隻，但係個景真係好靚，不過可以走。係前面係可以行，呢度真係有啲山路可以行。嗰邊係士多，係超多人，但係呢度已經俾人行。keep going。哇！呢個勁真係無敵，我覺得麥理浩徑呢個發明太強，太靚啦！又嚟一個沙灘，知唔知咩叫死灣啊？其實我覺得今日有機會有藍雨，你望下下面，好似有啲紅潮喺度，但可惜今日要去尖沙咀行。呢度落下處，家姐冇。西灣真係超級多士多，我記得我第一次搭快船就喺度。呢度真係超靚，好多士多。但係我諗我要揾個廁所先，我行咗成差唔多4粒鐘，哇屌，一個廁所都冇。但附近好撚多牛，個廁所尚算可以，至少係可以使用。我啱啱諗咗陣，依家已經成4點幾，依家行去浪茄等於行去大浪灣咁遠，都係要2個鐘。咁我不如直接喺度搭船好啊！我就算行到去東壩咧，我都係會遲到。今日已經冇晒小巴，只能夠搭的士，不如搭船算。啱啱攞到張飛，依家係4點幾，我啱喺士多嗰度買咗張返西貢嘅船飛，160蚊，我會話有啲貴。
日我都話係風平浪靜，下次再肯落嘅開始，我啱啱吹到個頭好痛，拜拜。